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，大家點個讚得唔得先？呢個讚唔係接好運噶，呢啲好運你哋唔好接啊！呢個讚係要俾我哋阿癲佬噶。OK，大家俾啲掌聲佢，癲佬就係我個上家而家。哇，好靚嘅篇章七索上咗先，睇下可唔可以做索子？得啦唔得啦，我屈服啦，卡窿三筒都有，即刻叫好整張。你睇下我上家，佢幾眼緊，人哋正碰隻紅中，佢真係拉降，拉降都唔緊要。你睇下佢揾啲咩嚟拉降。好，唔好理佢住，繼續打牌先。呢一集嘅視頻係一個反面嘅教材嚟噶，大家唔好學啊。不過有佢呢個素材都幾好嘅，其實即係起碼同大家講有呢個覺悟啊。佢仲要得得戚戚咁一一樣樣咁養隻鬼喎，即係話佢仲有隻鬼，真係煩啊！摸隻二索，轉個三飛先。25814隨我揀，呢啲都係揀心水啦。我摸到就最好啦，摸唔到我冇辦法，呢份牌冇鬼啊！冇辦法，仲要拉降我，佢炸糊啦！你哋拿咩回事？攞啦，咪先攞啦，炸咗啦！拉我啦！我唔俾佢控咋！你拿咩回事？應該攞咗1筒同埋9筒。有隻一隻馬每人66粒，雖然佢係拉降我降爆而炸，但係都係賠3家㗎，而唔係話俾1家咯。呢一鋪你真係認真啲學啊嚇！呢盤嘅視覺就係佢本人啦，因為我個支架壞咗啊，所以邊一個坐我呢一個位嘅話就播邊個咯。咁啱就係佢嘅視覺。要啲屎忽邊嘅，就知有兩次。有咩好食推介啊？或者喺個公屏上面打嚟睇下。唔得啦！嗌你咩？肥妹喺對家，佢呢隻7筒唔上幾好啊！唔上嘅話，佢就係往索子走㗎啦。哇！又俾佢摸多隻鬼，佢已經叫緊糊啦。而家其實係自摸咗㗎啦，佢係混一式自摸。OK 啊，冇毛病啊，摸隻1索返嚟肯定唔開啦，肯定係等清一色啦。其實佢拉我都係冇問題嘅，問題就出喺呢一度啦。你打過啫？冇。你打嗰隻紅中出嚟喎。係我未吊鬼之前，唔係打紅中，打東同紅中呢兩隻打出去嘅。點解唔得？你冇開。
唔係啊，咁樣嗰個係位，你係咪單調位啊？你係咪單調位啊？你係單調位啊？冇啊，佢開唔到㗎，你唔係點樣識？點解嘅？你自摸唔自摸打翻出嚟？係啊，我就話你明唔明咩？我打紅方㗎啦，好係明顯，因為我冇碰你嘅嗱。冇啦。佢呢一份牌，如果佢降隻索子返嚟呢，係降爆我清一色嘅，係完全冇問題。但係呢，佢隻紅中同隻東呢打咗出嚟，即係意思就係話佢混一色已經自摸咗啦。佢打返出去都冇問題，但係佢一定要開返嘅係清一色，混一色佢係開唔返嘅。降爆同混一色係同番數，佢係開唔到㗎。如果佢降唔爆我，佢可以繼續打返出去，再等返隻索子。所以我哋喺呢度俾啲掌聲佢，佢同大家上咗寶貴嘅一課，多謝晒佢。點解當時我記得咁清楚呢？因為我得一隻鬼，我揸住一隻紅中，一隻發財，一隻西，啱啱係西風雙翻西，咁我肯定要碰隻西㗎啦。